迎嚟到 A 主32研究咩 Logic， 我係 Hiva， 呢度係噏東噏西嘅節目。我哋今期嘅節目揾咗一個都非常之有趣嘅一個話題啊，好過今期嘅內容。係啊，每個人都一定經歷過，並且可能而家你都係深度處於呢套機制底下嘅。冇錯。獎勵機制。係。咁我簡單講講咩叫獎勵機制啦。如果唔係，我要聽得好懵嘅。冇錯冇錯。咁其實獎勵機制就係顧名思義係獎勵。咁嗰套機制咧就係基於一個有人俾你一個目標，然後話俾你聽點樣做。做好咗之後，佢會俾啲咩嘢獎勵你？一個字面意思嘅理解就得㗎啦，唔使話佢好深層次咁剖析呢個詞嘅，就咁簡單啫。咁但係咧呢個咁簡單嘅詞語背後咧，其實就係隱藏咗好多係唔會察覺到嘅陷阱喺入邊嘅。即係譬如我哋講到就係話喺育兒呢件事咧，因為而家有小朋友啦，咁就攞育兒呢件事嚟講啦。好多時候大家係咪會話同個小朋友講，你做到啲乜嘢嘢，我就俾啲乜嘢嘢，獎勵啲乜嘢俾你？係啊，即係會有一個好強嘅目的性喺度，引導個細路仔去做嗰件事。咁首先嗰件事未必係個細路仔有興趣嘅嘢嚟，即係可能僅僅係佢為咗嗰個獎勵佢去做嗰件事。喺呢件事上邊嚟講咧，我就覺得唔係一件咩好事嚟嘅。如果換咗喺我嘅嗰個角度去睇，我會更即係都係獎勵，但係會換種説法。譬如我今日想去睇書，我唔會同佢講你睇完呢本書或者睇完呢幾頁書，點。我會同佢講你睇1個鐘頭書或者睇2個鐘頭書，之後我哋點，即係將嗰個獎勵聚焦翻喺嗰個過程裏邊，而唔喺個結果嗰度。如果聚焦喺個結果嗰度咧，就係引導嘅。即係件事唔同，佢性質唔同㗎啦。即係可能個細路仔佢好可能好粗略咁樣讀完，就話俾你聽讀完啦。為咗達成嗰個目標，係啊，即係裏邊係會有好多嗰啲咁樣嘅陷阱嘅。今日想講嘅就係呢樣嘢。咁唔好話單純以為喺培養細路仔上邊先至會有呢啲嘢發生喎。其實你喺日常嘅工作當中，或者係同朋友嘅交往當中，都好容易跌入去呢啲咁嘅陷阱度嘅。放翻社會大啲去講嗰件事啦。我哋日常嘅無論從生活上啊，定係工作上，都有一個橫向對比。人比人啦，人比事啊，事比人啦，係各方面嘅比啦。更多嘅時候係認為就係我哋喺度好麻木喺度追從一啲比嘅目的。嗱，呢個都係一個獎勵嚟嘅，精神上面嘅快感，呢個正常啊，係咪先？好正常，每個人都需要嘅，係咪先？咁但係你會發現喺獎勵呢件事上邊越頻繁，個人就會越空洞，因為佢有時效性嘅。第一次咁樣將人哋俾咗落去之後，你可能會有好強烈嘅快感，並且個快感可能持續幾日。咁當你第2、第3、第4、第5次、第100次嘅時候，你又會發現其實冇意義啊！自己回顧翻轉頭，你都會覺得冇意義。即係我覺得點解咁戇鳩啊？今日做呢件事，冇錯，甚至乎會咁添，因為你已經冇辦法從呢件事裏邊獲得一個正向嘅快感反饋。你認為俾咗佢落去就係一個可能令到你好高興嘅事，咁人係力爭上游嘅，呢個係冇可厚非嘅。咁當然每個人都希望自己叻過人哋噶嘛，但係嗰樣嘢到最後我會發現好多時候係吹水大過真實嘅，因為呢個人已經麻木咗，即係佢已經習慣咗嗰種精神獎勵。嗱，呢啲應該可以形容為不擇手段㗎啦。係啊，即係為咗取悅自己而去講一個大話，講一個現實嘅嘢，或者係根本上係冇發生過嘅嘢，唔存在嘅。咁呢啲係真係好平常，即係日常佢有社會上邊接觸到嘅同事好、朋友好，或者係一啲譬如我哋有啲客人都會㗎嘛，即係你會感受到嗰件事嘅虛假。咁但係好明顯，佢講完嗰樣嘢之後，佢係會獲得嗰種唔知叫自豪啊定係快感好嘅嗰種感覺，自負感。係啦，即係社會上邊會存在好多呢啲問題。咁大家唔好唔將呢樣嘢當咗一回事。其實久而久之就係你會變成咗一個好唔真實嘅人，因為你跳脫唔到啦。即係我講白咗就係話，我將呢套獎勵機制攞走咗之後，你認清到自己咩？揾唔揾到自己企位啊？冇錯啦，呢個先係關鍵啦。係啊，或者你係一個點樣嘅人啊？你自己可能都唔清楚啦，已經係啊，咁好容易迷失噶嘛。
係嘛？今日講嘅呢個獎勵機制其實就係類似咁樣嘅嘢咯，因為社會上邊嗱，包括我哋打工或者我哋去做啲咩嘢，做某一件事嘅時候，都已經係好功利啊，深深地俾嗰個不同嘅獎勵機制捆綁住啦。捆綁住嘅，又講翻轉頭咧，講開又畢業季啦，啱啱到咗啦，係咪先？即係7月份啊，畢業咗嘛，而家出嚟好多人出嚟做嘢揾嘢做係咪啊？咁講咧，我哋喺呢20-30年裏邊培養出嚟嘅大學生。或者唔好講20-30年咁遠啦，可能呢近10年內吧，呢個年代培養出嚟嘅大學生會好迷茫。大家有親戚接觸過，或者係嚟過呢度飲咖啡嘅都有接觸過，即係會相對迷茫。其實就係啱啱講到嘅，你脫離咗嗰個獎勵機制之後，你究竟係一個咩人？你究竟係一個點樣嘅企位？好明顯呢樣嘢就係大家係唔清晰㗎。因為即係可能過去嘅嗰10零年嘅學業裏邊，就係話父母不斷喺度鼓勵佢。你讀到大學會點點點，讀到大學會功成名就嘅，出嚟會創一個好輝煌嘅人生嘅，會俾好多希望佢。係。咁呢個就係一個獎勵機制嘛，又或者一個短暫嘅獎勵機制，譬如我今個學期你考到咩成績，係咩成績，或者攞到咩獎，咁我帶你去邊度旅遊，我同你去做啲咩嘢，或者滿足你一個願望，滿足你幾多個願望咁樣，係會存在好多呢啲噶嘛。長久以往去進行呢樣嘢嘅過程啊，會產生一個叫做德西效應。我解釋下嗰個德西效應究竟係咩嘢啊？係即係譬如呢個人佢本身係中意讀書嘅，咁佢成個過程都係充滿內在動機嘅，即係自己好有嗰個自驅力嘅。如果突然個父母話你今個學期你考到乜嘢嘢成績，我帶你去邊度，或者我俾啲咩嘢你買台遊戲機你，咁樣突然有一個叫做獎勵誘惑，外部嘅獎勵，即係本身呢件事係處於一個好好嘅線條上邊噶嘛，或者佢只要係正常咁樣，正常發展曲線，係啦冇錯，咁佢係有好強嘅自驅力喺裏邊噶嘛，佢突然間俾咗個獎勵佢，其實係會削弱咗個原始對呢件事嘅熱情嘅。點解會講下會講到所謂嘅呢個德西效應咧？因為其實係你譬如我哋工作當中都係嘅，即係譬如我喺度做緊 A 嘅呢個項目。咁我冇其他又話冇咩外部嘅嘢再加入嚟嘅咧，咁我肯定係即係專心喺 A 嗰件事上邊噶嘛。咁但係突然間公司有一日同你講，我俾個 B 項目你，嗰個項目提成高啲，但係嗰個項目咧又存在嘅風險又會高啲。咁人就即係當有更好嘅利潤嘅時候，就會忽略更大嘅風險噶嘛。呢個係好人性嘅嘢嚟嘅，即係每個人都會因小失大，都多少都會試過噶啦，係咪先？你肯定係嗱 A 又做唔好 ，B 又做唔好啦，到時即係呢個就所謂兩頭唔到岸，我哋講嘅所謂嘅德西效應就係咁嘅意思啦。就係話你本來係正向咁樣去行緊嗰個過程嘅，度過緊嗰件事嘅，甚至乎做得唔錯嘅。冇錯。突然間有個外部嘅因素叫做獎勵切入嚟。咁你又可能會分心㗎啦，你對你原本嘅動機已經係喪失咗。咁所以話點解大家喺工作或者喺教育小朋友，又或者喺自身成長嘅嗰件事上邊要慎防呢樣嘢咧？咁我會更建議下，即係唔一定個個都係咁噶嘛。我會更建議，如果你係嗰種好熱衷於追逐目的，或者熱衷於追逐結果嘅一個人，我覺得你可以試下緩慢咁樣放慢你嘅腳步。去感受翻嗰件事嘅嗰個過程，咁樣嘅話，你可能會相對嚟講容易脫離嗰個獎勵機制帶嚟嘅負面。我之前都聽到你分享過一個案例，攞咗獎嘅近期，係黃紅啫嘛。當時黃紅佢攞完嗰個數學獎啦，我都係睇翻一篇文章去報導翻佢當時一個簡短嘅對佢攞獎嘅一個感言啦。點解突然間諗到呢樣嘢呢？因為高度夠晒高，一個咁樣樣嘅人，其實佢都會跌入一個獎勵機制嘅陷阱。咁我覺得好值得講。所以當時佢就表態咗一個事情，就係話佢喺北大期間去研學啦，都係數學專業啊嘛，咁就佢話喺嗰個過程入邊可能感受唔到數學嘅樂趣，咁後續咧佢就轉咗去法國留學啦。喺法國嘅期間，佢就遇到一位好嘅導師，咁個導師咧就同佢可能各方面去探討所謂數學入邊嘅一啲嘢吧。咁從留學嗰個階段開始，佢就重新對數學嗰件事有重拾興趣，冇錯，重拾翻一個興趣。咁直到佢攞呢個獎咯。當一個人真真正正喺佢嘅興趣、喺佢嘅愛好中意做一件事嘅時候，我覺得個出發點就唔一樣啦。完全係啊。咁所以佢可能因應翻啱啱講嘅呢個點，佢就對嗰樣嘢好一個重新嘅睇法。
咁我相信咧，做得佢哋嗰個層面嘅人，咁攞到獎係最大嘅嘉獎啦。冇錯。咁但係我相信佢重拾興趣之後，佢個目的應該都唔係話去攞獎，反而可能會更傾向於喺研究呢件事上邊嘅過程嘅樂趣。係啊，因為真正咁樣你先至唔會令到你個人脫軌㗎嘛。係，即係包括我哋而家講緊嘅，都係就係話點樣喺脫離咗所謂嘅獎勵機制之後，認清到自己究竟係一個點樣嘅企位。咁嗱，從呢件事反饋出嚟就係話，其實無論你嘅嗰個出身，無論你嘅嗰個喺呢個社會上邊嘅地位高低與否，其實嗰樣嘢係不斷咁喺度重複緊嘅。最直接嘅一樣嘢就係話，教育政策、教育方針上邊，其實係會更熱衷於通過獎勵去引導你成為一個點樣嘅人嘅。冇錯。係啊，因為確實呢個無可厚非啊，因為畢竟我哋人口眾多。咁確實，我哋亦都每個行業都會有佢嘅生存嘅難點。咁確實每個行業亦都需要一啲新鮮嘅血液、新鮮嘅人才流入。通過獎勵機制去引導一部分人去從事呢個行業，一部分人從事呢個行業係必須要嘅。咁我哋亦都要遵循呢個自然規律。我哋呢一塊土地嘅自然規律啦嚇，叫做咁我哋要遵從噶嘛，因為跳脫唔到，你脫離唔到。係。嗱，首先每個人都必須要經歷9年義務。反正就係讀書嘅呢個期間，我哋叫做大同小異，嗰18年時間。係啦 ，OK， 咁呢個係正常嘅，冇辦法跳脫到啦，係咪先？我哋又講翻就係話點樣認清喺呢個機制下邊嘅嘢啫嘛。唔好話好盲目咁樣去做呢件事，或者係去推崇呢件事。當然啦，每一件事有結果有獎勵係必然最好嘅，但係我相信嗰個過程都係校驗你究竟係一個點樣嘅人才或者係點樣嘅人啊嘛。係咪先？即係如果通過結果去校驗，好認真講句，講翻我哋嘅國球乒乓波啦，最近好熱啦，嗰個張本兄妹咪登頂啊！日本係咪啊？係啊，同時登頂啊嘛。哦，咁樣。係。想講一樣嘢就係話，我哋而家呢個政策方針底下，或者呢個時代背景底下，好多人係好盲目嘅，包括我哋而家嘅國手都係好盲目嘅。咁冇嘢，個社會對佢嘅嗰個獎勵聲音太豐富，我又唔敢批判嗰啲事啦。冇資格，我哋都冇資格，因為我冇咁嘅高度啊。只不過就係就事論事，就係話個社會或者係呢套機制底下俾佢嘅嗰種呼聲太高，導致到即係譬如阿樊振東嗰啲已經係出走咗啦嘛。咁嗰啲實打實嘅，真係唔係話從呼聲中走出嚟嘅，真係從嗰個過程中歷練出嚟嘅。咁咪包括佢去到嗰個德國打德兵啊，好似打聯賽嗰陣時，佢前邊都係連輸嘅，連輸咗2場之後點樣咧？佢有故事喺嗰度，即係近排聽到嘅啫，真相冇辦法校驗啦，當古仔聽大家嚇。就係話佢逐幀咁樣去分析嗰個賽區嘅嗰個選手啊，佢哋發球啊，佢哋用嗰個船啊，即係左船定右船啊，定係點樣船？我哋廣東話叫西啦。西啦，係啦，咁點樣西個波啦？咁樣嗰件事就係話嗱，好好咁印證咗啦，就係佢冇喺獎勵機制呢件事裏邊迷失自己，佢反而更在乎嗰個過程，自我進化喺過程裏邊係可以有跡可尋嘅。你行嘅每一步路都記得清清楚楚，但係如果你按照咗一套所謂嘅培訓邏輯，咁你就唔係自己一步一步行過嚟啦。咁你倒翻轉頭就而家咁嘅結果啦。其實大家都好唔滿意。對於我哋國家嚟講咁好嘅體育項目，民族情結啲講咧，輸咗俾一個唔應該輸嘅國家。咁雖然日本係好強，明白。咁其實講翻國乒本身都係我哋國球，事實上就係唔應該。你講嘅情結又好啦，或者係點解會輸咧？係咪都係研究緊個問題。咁呢啲題外話啦，都係講翻一件事，就係話獎勵機制裏邊嘅人同跳出咗獎勵機制外邊嘅人，佢嘅一個對比區別，絕對唔係去批判某個人啊，即係當古仔聽好啦，大家。只不過係一個案例，因為我哋沉浸咗喺呢個咁高嘅社會呼聲底下，嗰種精神狀態係好亢奮嘅。你包括國手嗰班隊員都係好亢奮嘅嗰個情緒，因為確實社會嘅獎勵呼聲對佢哋嘅激勵太大，時間長咗就頭先講到嘅麻木，麻木以為真係自己真係咁勁，咁實際咧呢啲嘢係要訓練噶嘛，係咪先？一定係99%嘅汗水浸透呢件事噶嘛，係咪啊？而唔係就係話我呼聲好高，我呢個國家係呢個體育項目係國球啊，點樣我就勁噶嘛？唔係噶嘛。咁其實始終個過程係好緊要。我講翻一樣嘢啦，就係呢件事去睇嘅話，佢哋無形都多咗好多不必要嘅壓力。冇錯，係因為其實作為佢本體一個職業運動員啦，
佢理論上佢係應該點樣去研究點樣打好個球，點樣去將呢個項目去鑽研不同嘅策略又好啊，或者係不同嘅技術技巧又好啦，去鑽研屬於佢自己嘅技術嘅嘢。呢度裏邊我有個睇法嘅，係就係一個正強化同埋負強化。即係獎勵目的啊！曾經你譬如而家數翻上去，可能前2屆嘅，或者前好多屆嘅奧運啦，一直落嚟個呼聲都係好高噶嘛，即係對佢哋嘅鼓勵都係好充足噶嘛。咁係正強化嚟嘅。咁但係到而家呢個世代，大家嘅技術都進步咗啦，亦都大家喺一個好系統化嘅嗰個訓練當中取得好好嘅進步。雖然係嗰個張本興會登咗頂啦，咁亦都唔代表我哋後邊係追唔翻上噶嘛。咁一定啦，係啊。咁所以我就係話呢個社會呼聲其實喺開賽前會變咗一個負強化。個選手會背上咗好大嘅，係就啱啱講嘅壓力。所以你講到嗰點，我就突然間諗起就係話正向嘅嘢同埋負向嘅嘢。即係喺叫做獎勵機制裏邊，獎勵目的嗰度嗰一部分，佢其實都唔係淨係只話產生到正面嘅嘢㗎。當你嗰樣嘢獎勵得太頻繁，嗰件事就會負面㗎啦。麻木咗，其實都係嗰個意思。就係麻木咗。係。咁你本身我講佢哋做運動員嘅，佢哋係需要每一次比賽或者係每一次訓練，從中去吸收去提升，每一次嘅自己嘅經驗。除咗研究自己，佢仲要研究對手。冇錯啦，即係呢個先係為之一個職業運動員佢要做嘅嘢。係啦。但係如果參雜咗太多啱啱講嘅獎勵機制，或者係獎勵機制外嘅再有其他系統嘅獎勵機制，講到其他系統咧，就可能啱啱你講嘅就係大家國民對佢哋認為嘅獎勵機制嗰件事啦。咁可能俾到太多嘅聲音俾佢哋，要佢哋去攞冠軍啊！或者係點樣？咁其實呢一套冇必要加壓喺佢身上嘅嘢啊。係啦，變咗負面咯，負強化咯。獎勵唔一定係好事，就係喺呢個點可以睇到啦。冇錯。咁包括講一啲自己年少嘅事啦，最簡單嘅，即係老豆老母提出咗話你考到咩分數，或者攞到3學生啊、標兵啊，就帶你去做乜。冇錯啦。其實我自己係經歷過，真係太錨定嗰個目標啊。結果。咁所以導致到喺成件事學習嗰個過程當中，其實係會無限次咁樣分心去諗呢樣嘢，就係話，我攞到嗰部遊戲機會點，我要點玩？已經其實同學習嗰件事冇關係。跳咗出去啦！你期待嘅嘢就係你家長佢知道你好中意某樣嘢，叫做獎勵誘惑啦，即係鎖定咗嗰樣嘢，要所謂要你努力去爭取嗰樣嘢，但係其實你忽略咗就係你點解要努力嗰件事？而係我好想得到嗰樣嘢嗰件事。係啦，就係咁啦。即係嗱，再放翻喺社會當中啦，咁就頭先講到嘅人比人嗰件事啦。無非都就係咁啫嘛。佢太想要得到嗰個眾人經驗嘅效果，所以好多時候係會忽略咗件事究竟係咪真係咁，同埋佢嘅本質係乜嘢，或者係叫做係日常嘅正常社交好，其實好混亂。你哋都唔知邊個人設先係呢個人。首先咁講，人設呢件事而家放喺互聯網上邊咧，已經係唔知點解會變成一個好正常嘅事。但實際上，我認為人設嗰件事本身就假。冇錯啦，你如果相信咗人設嗰件事，佢本身就係一個劇本嘅嘢。你去追從嘅只不過係一個劇本嘅結果。係啦，嗱，講到人設呢個詞。人設亦都係一種獎勵機制衍生嘅嘢，因為呢個人設佢會為你帶嚟啲咩面子啊，或者係為你帶嚟咗一啲可能比你認為更高尚嘅嘢，係嘛？咁所以你就要立呢套人設。冇錯。咁久而久之，你個人面對唔同嘅人嘅時候，你就會有好多人設。有好多人設嘅時候，你真係又講翻到最開始講嗰樣嘢係攞走晒嗰啲嘢，你係邊個？冇錯。可能連你自己都忘記咗你。因為其實你喺呢個所謂嘅人設模仿人哋嘅過程中啊，你係一直喺度效仿，或者一直通過呢一套系統喺度說服人哋或者說服自己。係，我係咁樣嘅人。係冇錯。咁其實又係好似獎勵機制咁，我一定要成為乜嘢，我一定要攞到乜嘢，同樣道理。係。佢嗰個過程當中，佢就靠把口噏咯。但係實際背地裏佢唔好咁做到咯。咁呢樣嘢就係頭先講到獎勵機制嘅弊端啊嘛。係。從呢件事又可以延伸翻一個就係我哋教育上邊或者我哋成個教育系統上面一個老生常談嘅問題啦。係。就係我哋永遠去區別對待所謂嘅好學生同差學生嗰件事。呢個我覺得最有問題，最有問題。係因為點解要差學生去模仿好學生嗰件事呢？係啦。
同樣大家喺度學習嘅過程，我哋唔係應該講緊學呢樣嘢嘅嘢係乜嘢咩？係。而唔係去區別學生之間嘅身份嗰個問題，而唔係去攞到一個點樣嘅成績，就標籤你成為一個點樣嘅人。冇錯。其實獎勵對於你講到教育體制裏邊，我覺得呢件事上面睇得標籤都係嗰句啦，通過你努力考到一個好好嘅分數，攞咗一個唔錯嘅獎3個學生標兵，係咪啊？恭喜你！咁但係唔代表冇攞獎或者考試唔合格嘅同學仔佢就有問題。冇錯啦。係啊，漫長嘅一生裏邊嚟講，如果我細細個俾你貼上咗呢啲標籤，喂，我係咪一直要孭住呢啲標籤走啊？同埋無形會俾到呢啲學生好似佢哋好冇用。咁點解要去貼上呢啲標籤，或者係點解好學生喺老師面前或者係喺家長面前就係有咁嘅定義呢？咁事實上就係因為有獎勵嗰件事，或者係要達到咗嗰個目的嗰件事，所以先有嗰個區分喺度。呢樣嘢如果對住細路仔嚟講啊，唔好放個社會面講先，就講我哋教育，就講年少嗰一 part 嚟講，獎勵機制佢係一個雙刃劍嚟嘅。同你小朋友設定咗一個目標，咁如果個小朋友冇達到呢個目標嘅時候，其實佢會好失落。咁所以點解我會講到一樣嘢，就係話將個獎勵放翻喺過程裏邊。你先至真真正正令佢會愛上呢樣嘢。冇錯。嗰個結果其實老實講句，唔到嗰一刻係冇人知。可能佢今次模擬考好高分數，咁你認為佢可以達到嗰個分數？咁下一次到真正期末考嘅時候，佢攞唔到呢個分數嘅時候呢，你又會失落，佢又會失落。但係點解你唔將今次嘅呢個好嘅結果延續落去呢？即係其實嗰個延續落去就唔應該係攞獎勵嚟去激勵個小朋友讀書，反而係要個小朋友沉浸喺呢個咁好嘅狀態裏邊。呢個咁好嘅狀態裏邊就係一個過程，就係享受學習呢個過程。因為佢高分帶嚟咗嗰種喜悅，令佢對嗰樣嘢有興趣，咁 OK 啦。嗰樣嘢有興趣，你咪順住佢去咯，得佢認真學習，呢件事已經係 OK 嘅。冇錯。下次佢考成點唔緊要，因為佢嗰個過程已經好認真，你亦都睇到佢嘅努力㗎嘛，肯定。係啊。我理解就放翻喺佢本身對學習嗰件事嘅興趣上邊。咁另外就係，我覺得好多我哋引導嘅問題就係，我哋要設定咗個結果，或者目標。俾自己嘅小朋友或者係老師教育學生層面嘅嘢啦。其實我覺得就係無論係家長又好或者老師又好，都冇參與到入去嗰個過程入邊。甚至乎唔好話細路仔，其實係每一個人都係嗰句，你瞄準到嗰個目標之後，嗰個過程可能會忽略嘅。係啊，你甚至乎會多次分心去諗嗰個結果。冇錯啦。其實人本身就係一個理想主義體。係。咁所以就會影響咗佢本身執行緊嗰件事咯。我哋想講嘅都係呢個點，即係包括話，喺嗰個過程入邊點解要學習，點解要對呢啲嘢有興趣，或者點樣令佢有興趣。係嗰個先係為之關鍵。而唔係話考100分、考200分，即係嗰個意義咯。所以就係話獎勵機制其實係脫離唔到嘅，因為嗰樣嘢其實你用好咗定係用壞咗嘅嗰個，包括對自己都係。我要喺人哋面前做一套點樣嘅人設，呢啲嘢搣咗佢啊，冇必要真誠啲。你或者你立咗嗰個人設，你就要做到嗰樣嘢，而唔係喺你一個叫做社交多面手嗰件事上邊去諗計。包括小朋友啱先講到培養嗰件事都係培養佢嘅興趣，放翻喺集中翻喺件事上邊，而唔係個目標上邊。冇錯。咁呢度提一嘴就係我哋人其實無論係啱啱講嘅設人設嗰件事啦，同埋對成功嘅渴望，甚至有啲係教人成功係乜嘢，分享自己嗰一套成功嘅經驗出嚟，嗰啲咁嘅嘢，其實往往呢啲嘢係對人係冇任何嘅叫做意義嘅。點解咁講呢？因為其實舉個例子就係同人相處嗰件事啦。喂，你開心嘅時候點相處都得啦，點都係愉快嘅。我哋見到嘅係應該係話同人哋唔愉快嘅時候，我哋點樣去調整自己？咁呢個可以延伸翻就係做一件事上邊啦。我哋見到喺嗰件事上邊自己行得唔穩啦，或者係有失敗嗰一面嘅時候，我哋點樣雙面性咁睇嗰件事？咁先為之就係嗰個過程入邊你對嗰件事嘅校驗，或者係對嗰件事嘅理解，而唔係話我睇咗嗰件事嘅盡頭啦。我睇到好多人分享出嚟個成功經驗係咁樣嘅喎，我又模仿佢去做就得啦。因為呢啲嘢冇人同你講，事實就係冇人同你講中間嘅過程係點樣嘅。呢度
延伸一個可能下期會講嘅話題啦。就係透過意義去睇本質，因為首先咁樣，意義呢樣嘢本身就係人類創造嘅，本質呢樣嘢亦都係人類去創造嘅。係。咁如果你可以透過意義去睇本質，咁你就會發現意義係變得冇意義。係。唔應該講用冇意義去形容佢，甚至乎意義呢樣嘢都唔存在。就係咁啦。即係其實我哋今期內容都係想同大家去講下獎勵嗰件事咯。係咁喺呢個獎勵機制下邊，我哋喺不同方面，無論你係處於讀書階段嘅朋友啊，或者係出嚟社會工作嘅朋友啊，或者係迷惘嘅朋友啊，咁都可以去透過即係我哋今次一個分享嘅呢個內容或者係交流嘅一個內容，去俾到你一個信息，就係話冇必要去太較真於嗰個獎勵嘅結果嗰件事。結果只不過係，我覺得佢係一個數據，講俾社會上面嘅人聽，呢個數據係咁樣一回事。而唔係講俾你聽，每個人都要往嗰個數據去堆疊。咁樣啦，我通俗啲去形容下。你去睇場電影，你冇可能睇咗個開頭直接跳去結尾噶嘛？咁個過程咧？冇錯啦，係咪啊？係啦，就係呢個意思。咁我哋都差唔多啦。OK，今期內容係啊，咁就都係同大家去講講呢件事，因為我覺得我哋最近平時有交流嘅呢一個話題。係咯，咁我哋下期再揾啲有意思嘅話題同大家去傾咯。好，咁各位，拜拜先。拜拜。夢想於漆黑裏仍然鏗鏘，仍然大聲高唱，仍然期待世界給我鼓掌是妄想。趁現在追趕失散方向，曾懷着心底的信仰，千次萬次跌傷。開始不敢回頭尋覓那真相，明日那個幻想，也開始不敢被雕刻成石像，踏上這無盡旅途，過去飄散消散失散。